老公係你係瞞住你老公第一即係同人哋有個第一次 BB 嘅啦，咁係你老公帶你去醫院落咗呢個小朋友，係你老公自己柒懵懵去幫你落咗呢個小朋友，啊仲擔心你嘅身體情況，咁但係你呢？咁佢唔知道啊，我老公以為係佢噶嘛。啊，我講下我做咗你講埋佢啫，你講。你講啊，咁我做咗人流之後咧，我咪請咗1個禮拜個假咯。啊，就係上班個第一日咧，佢就對我好冷淡啊！佢連我打胎嘅費用都冇俾我噶。你有冇提醒佢啊？我同佢講過噶嘛，我之前就同佢講過啊嘛，個 B 係佢噶。個 BB 係佢嘅，但係佢冇主動俾錢你係咪？係啊，咁我咪冇理佢咯。啊，然之後咧，到咗晚上啦，因為我落 BB 係藥流噶嘛，流唔乾淨咪大出血咯，就要再次住院清宮咯。咁你話你傷得幾深啊？你又傷心又傷身，咁點解咧？你仲對佢唔死心咧？我想問下你。都話好似咩咁樣咯，上咗癮咯。其實有咩上癮啊，靚女？你嘢中埋頭個氹跌落去，自己搞自己。你仲有2個仔有老公喎，我都做工程嘅，做泵車嗰啲嘅。你有2個仔有老公喎，你仲喺出邊搞震？如果係我走都掟你走啦。咁你咁樣都唔死心咧？佢咁樣傷你，我最傷心嘅想問你啊。係我個心啊！咁佢傷咗你個心，你仲第二次？我問你啊，我真係唔明白咯。咁咪咯，你有2個仔有老公喎，係咪先？你有2個小朋友，你又老公，你老公又收入高，我唔明白咯。咁點解你仲要傷啊？你咪大出血嘅啦咩？你哋先聽我繼續講啊，好冇？我係聽你繼續講啊。問題係你咁樣，你都可以咁傷害自己嘅咩？講起我有把火，如果咁搞啊，真係，呢啲女人都有真係，佢冇關心過我噶，後來咧到咗8月份咧，關心食得飽咩？佢先同我講啊。佢有錢俾咁佢係你㗎嘛？咩原因啊？咁我想問下你啦，佢乜嘢原因？乜嘢原因？咁你又要黐翻埋去啊？咁佢令到你大出血，佢又冇俾錢，佢又唔理你，點解你咁樣去作戰自己啊？就因為愛佢咯。有幾愛啊？我想問下你。你真係有幾愛啊？你諗下，你一出事第一次打胎嘅時候，佢即刻同你釐清晒所有關係，恨不得真係將你掉落去垃圾堆度喎！你仲愛？你中意垃圾㗎？佢直接都係俾人哋當佢係垃圾㗎啦，掉落垃圾桶㗎啦，中意執就執，唔中意就掉啦。你老公，你依家個老公對你咁好，佢喺我身邊講話，我就軟晒啦。其他人俾唔到我呢種感覺啊，我覺得。我等下我又要練嘅，如果我唔係跟住封學，我即刻連阿 Sam 哥過嚟㗎啦。真係頂你唔緊。佢同我解釋啊，因為工作調動嘅事啊，佢非常忙啊，所以佢就想盡快忙完手頭上嘅事情啊，先可以有更多嘅時間陪我噶嘛。咁我咪信佢咯。嗱，咁我問你啦，我問你啦，你望完手頭上嘅嘢，你話望完手頭上嘅嘢先揾你，我想問下佢，咁佢自己都有家庭㗎，佢係咪咁樣對佢老婆㗎？你覺得一個男人佢咁樣去對一個女人，如果佢真係愛你嘅，唔係，如果佢真係愛你嘅，佢知道你要打個 BB 落嚟，佢肯定係第一時間陪喺你身邊㗎啦，蠢噃！我都唔清楚啊。就算佢真係唔提喺你身佢都同我邊啊，你講出咗過佢唔愛事嘅時候佢老婆啊，啊，你連 message 都未我咪信刪佢晒咯， ，block 埋你唔生又喎。同佢喺埋一齊咯。唔係啊，我想問下個疑點啊，你同佢落咗2個，咁但係一個你話同你老公一齊落咗一個戴頭盔嘅，咋佢？ 2個啊，佢話2個啊，佢而家有咗㗎。一個落咗一個，依家唔係又落咗個大出血咩？冇之前老公冇疑點嘅咩？冇啊，肯定有啦，啱先講到佢都知道，肯定有啦。你老公正常嚟講會講，我哋唔係做咗防禦措施啊，咁點解會有嘅？肯定有呢個疑點㗎。之前係冇帶噶，後嚟正帶噶。所以佢老公真係對你好好啊，佢驚再度令你有 BB 啊，佢即刻戴頭盔啊，寧願自己冇咁咩都戴頭盔。你有冇之前咧係我老公唔知道噶。我覺得咧，聽到呢度咧，我覺得呢個女係冇得救嘅，因為佢身在太幸福啦，個老公咁高收入，然後咧佢走出邊咁嘅樣，呢個人咧一定要嚟個老公撇甩佢，令佢受下苦咧，佢就知道錯啦。如果佢永遠都唔會嘅，因為佢人哋講人一刀摁咗佢啦。你咪睇住佢天生唔係話情不自禁控制唔到自己嘅，人人都有底線噶嘛。佢天生就係我就係試拗冇辦法嘅，控制唔住啊嘛，邊個都扯佢唔到。我都有嘗試拉黑佢噶。拉黑有個屁用啊！拉黑由你拉嘅，加翻嚟你加嘅，想佢啊！人哋都唔在乎你，關你叉事咩？你自己拉黑又自己加翻，同人哋講有咩用啫？你自己中埋落去個氹。你哋都唔明白我嘅心嘅。你個心咪就係你即係狼心狗肺咯！你老公對你咁好，有佢咁可愛嘅小朋友，你仲要出去話，佢真係好愛我，愛食得飯㗎，愛你抵得你全家㗎，你自己一個家庭俾你毀咗啊！好老實，真係咁講，你如果環境好嘅咧，你出去咧去酒吧咧，即係揾啲
企足一晚咧，你都仲情有可原。你家下咧仲我哋做工地嘅，行4、5樓啊、5、6樓啊，日日有行啊，嗰大小西瓜，你聽唔聽得到啊？我老公根本上都唔似我上司咁樣，我上司好浪漫㗎。姐姐你聽唔聽得到啊？你下邊嗰個啊，下邊嗰個做工地嘅陰公聽咗無盡嘅心酸出嚟係咪？聽到未啊？日日跑幾個鐘，行上行落5、6樓、10樓，唔使做嘢啊！唔得閒理我咯。所以呢邊我有個問題問下你。瞓覺又想愛你，又想錫你咁樣啊！人哋做行來行去隻腳都攰㗎，朝早一早7點幾6點幾就出去，出去又嗰樣睇，嗰度又睇，成日顧住你啊！有錢俾你使。講啊！咁呢邊我想問你啊，佢買啲錢你使啊！既然呢個你上司俾到咁嘅情感俾你，咁嘅需求俾你，點解你唔想同你老公扯證分開啊？係點解咧？你話唔同我有兩個細路仔啊！我同佢有2個細路仔嘛，係咪？咁肯定我又唔想同佢分開啦。你冇攞2個細路做文章啦，你係寫唔得你老公70萬嘅年收入。冇錯啦，啱聽。你咪走到為咗兩。如果我知道，我馬上如果我老公咁樣知道，係咪？唔親情冇有感情點會結婚啫？咁佢有冇俾錢你使？食感情包啊？你使費嗰啲邊個俾啊？你真係講得搞笑啊！真係食感情包啊！唉。所以呢個女咧，一日唔同呢個佢老公，一日唔要佢，一日同佢一齊咧，佢都唔會改變嘅。有呢個張三有理性接下來。我自己都有工資，我都有工作做噶。我老公係有錢。咁好啦，退一萬步嚟講，你咁愛嗰個上司啦，咁你同阿上司講話，你有咗小西瓜，上一次佢都咁嘅反應，今次你覺得佢會俾啲咩嘢結果你啊？知你有咗 BB 啊？你而家係啊，同我一齊咯，多啲關心我啦，繼續 take care 我啦。冇啊！但係個 BB 真係佢噶。OK， 你嘅目的係想你個上司，你好 enjoy 你嘅上司去關心你，去 take care 你，喺耳仔度講嘢啊嘛。咁你家下咪同你上司講啦，嗱，我家下咧有 BB 噶啦，咁樣咧你要繼續咧寵我啦、錫我啦、縱我啦咁樣咯，你同佢講咯。佢呢個好似上次前幾晚我講嗰個同一模一樣嘅話，愛上邊個，淨係揦住佢嗰個講咩啊？我唔記得咯，我又聽到。但係呢個上司咧，佢話唔希望我傷害我自己嘅家庭啊。咁你問佢哋啊？佢唔想揦屎上身咋，阿姐姐你醒下啦。我都話冇蝦扭實人啦，就係上次啊小燕講下個咁樣啦，唔係奀咗你啊，話知啊用篤佢。你個上司咧擺明咧就蝦條。冇責任啫，呢啲男人。我而家我又唔想4個月流產2次啊！你4個月流產2次啊？梗係唔想啦。咁點解你唔保護好你自己咧？你走出去威係咪先啊？你同你老公你戴頭盔，你自己唔戴頭盔咧？你拉佢點解？我想問下你點解你咁雙標嘅？邊個親我就問你咧？老公親定係呢個男人親啊？呢個男人始終都係人哋嘅老公嚟嘅，你係咩？你個老公先至係屬於你自己嘅。我問你，自己嘅你唔親係咪先啊？你行去整個大把細菌嘅，你俾佢整兜窒落去，你傻嘅你嚇？因為咧上次啊，佢話佢唔中意戴頭盔啊嘛，我同佢你老公咁唔中意啦，咪咁樣做咗咯。你都傻嘅，你戇戇地嘅，邊個男人中意戴頭盔啊？我點啊先景？姐姐啊，我就因為要講嘅咧，上面嗰幾位都已經講咗噶啦。咁我上嚟咧係想同你講，你呢個上司咧，一見到公司入面有靚嘅女仔咧，佢都會入手。呢個係叫職場快餐老細，冇錯啦，係食慣咗噶啦。我話俾你知，你呢個因為頭先我聽得好清楚，你第一次有小西瓜嘅時候，佢叫你即刻去醫院，而且咧呢個死嘢咧係超級縮骨嘅，佢連嗰啲錢都唔願意俾你，佢就真係無底線嘅白嫖，係職場上面佢恃住自己個職位有啲高，諗住咧啲靚妹仔咧或者啲女士咧入咗職之後咧想升職扎薪即係想升人工啊，想升職位。咁多人啦，佢都關心我一個人啦。你知鬼咩？佢打咗無數條選術式啦。姐姐你停一停。嗱，姐姐你停一停，我話俾你知，好多女仔入咗公司都想升高啲職位，都想攞多啲工資，因為呢個男人係上司，佢係有能力，佢知道佢自己有呢個權利，可以帶邊啲女仔去出差，可以帶邊啲女仔去見老細。咁好多女仔都係想升職加薪，佢唔知道你會唔會有呢個心態，但係你願意黐埋去，你願意唔推開佢，佢都會有咁嘅假想。咁假想之後就變成事實，所以你呢一個呢，就係職場上面食慣嘅海王。如果唔係，佢冇理由叫你即刻刪晒啲所有資料，因為佢驚俾人炒啊嘛。佢唔係老細嚟嘅，佢打工㗎咋。如果俾個老細知道佢搞呢啲職場內幕，搞呢啲職場不道德行為，佢即刻俾人炒㗎，佢冇咗份工㗎，大佬。如果唔係，佢點解要你刪資料啊？大佬，佢係老細嘅左右手，但係我又冇見佢同其他同學，姐姐女仔曖昧喎。
人哋曖昧會話俾你知咩？人哋曖昧會帶喺你面前，養住俾你睇咩？即係好似你咁樣，你同個上司有事情，你會唔會光明正大俾你老公啲朋友見到你啊？你行出條街度，你見到你老公啲朋友，你會唔會遮遮掩掩避開佢啊？嗱，你復復你哋，你等佢聽完先，佢從同我講啊，佢只對我有咁大嘅感覺同埋反應啊。我話俾你知，呢啲嘢咧，凡係男人都會講噶啦。邊個人喺嗰2-3平方嘅位置上面，個個都會講噶啦。嗰張床係3平方嘅啫嘛，係咪啊？咁係咪話你等我，你唔好出聲住啊，千景。係咪即係話咧？人哋話我對你有感覺，你就會對人哋有感覺啊，姐姐？你做咩對個保安有感覺啊？冇反應啊！佢都話佢對佢老婆冇反應，冇反應，佢死生仔。冇反應，點解佢唔離婚啊？點算啊？而家我阿姐姐。你依家咧，因為已經4個月㗎啦。如果因為你老公一直佢唔係4個月啊，佢係重複啊。佢而家係4個月有咗2次 BB 啊。所以我就話你依家已經4個月㗎啦。因為4個月啦，有咗2次 BB 啊。而家第一次隔咗3個月又有咗，你嗰陣咁容易有嘅真係。仙姐姐，嗱姐姐4個月內，佢依家你依家已經係4個月大啦嘛個肚係咪？咩4個月啊？我都話啦，佢4個月之前有過，而家又有咗 BB 啊。你依家個肚幾大啊？嚇？你依家個肚幾大啊？而家2個月咯。哇！你都好犀利喎，落咗個零月，剛剛的親戚走咗，你又嚟，哇！真係呢個女嘅真係。嗱，姐姐第一個你係好傷害你自己身體。如果你喺半年內射2次咧，你就會分鐘有我呢個後遺症，嗰個叫腺肌症，係痛不欲生嘅，好容易嘅啫。嗱，第二個老細叫你生。嗱，第二。個老細一知道你有第1次小西瓜，佢點解唔俾錢你？一個可能性就係佢渣，第二個可能性就係、如果佢俾咗錢你，喺法律上佢已經承認咗呢個 B 係佢嘅，因為你哋有交易記錄係可以查嘅。你個老細已經算到你冇底線㗎啦，姐姐。我同你發生關係啫，但係你個 B 我從來都冇俾錢過你，我可以唔認㗎喎。但如果佢俾咗錢你，你哋兩個有交易記錄嘅話，係冇得唔認㗎喎。你收咗錢㗎喎，佢俾咗錢㗎喎。唔係啊，呢明我有個問題問你，依家你有咗你老公知唔知？知咗未？唔知啊。你依家有2個月，你都唔俾你老公，都唔話俾你老公知啊？其實你話俾你老公知，你老公肯定有疑問㗎，因為你老公其實好愛你嘅。係因為就嚟見肚啦，阿 Miss，我依家上嚟同佢講咧，嗱，你2個月你都仲可以食糖，但係如果你依家着急嘅就係，如果再等多1個月見肚嘅情況下，你老公一定會發現你就冇咗頭家，係咪？因為你同你老公一直都係做咗措施㗎嘛，一直。